上集講到 Party 8嘅香水臭到好似鹹魚咁，仲俾人舉報添，搞到3位創辦人頭都大埋。最後決定唔搞香水，轉戰新方向。佢哋打算燒咗而家啲制服，重新設計一套更加性感、更加惹火嘅新裝。就係咁，呢套性感新制服就咁誕生咗啦。喂 William，bro， 喂 William，bro， 冇事，大家坐低。點啊？咁憔悴嘅樣喂！哇，兄弟坐2日喺入邊，大佬值得啦，我哋業績都有上升少少啊嘛。好我今日嚟揾你咧，係我同你講，我諗通咗啦。諗通咗，係如果要將 Party 8發揚光大到去全馬咧，係一定要講包裝。包裝係唱歌。Party 8唱歌加跳舞，你話有冇得諗？冇得諗，都話同你講咗，做人要腳踏實地啦。我哋已經拍咗阿婆廣告、香水廣告，套埋啊，夾乸衣我都着埋啦。你話仲有得諗冇啊？但係人最緊要有夢想㗎嘛，唔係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啊？我而家同條鹹魚都冇乜分別，兩人都冇沖過涼，兄弟。我心中團火係唔會熄㗎，吹咪熄咯，熄咗可以打翻着啫。屌 ，bro， 唔通你覺得 Party 8產品會唔得咩？錯，Party 8嘅產品喺我心目中係永遠都係得嘅。真正嘅夢想，從來都唔係輕易可以吞落去嘅。Even if you smell like salt fish, you rise again. 唔 follow 你會後悔。Party 8最新突破就嚟爆場。多謝收睇今日我哋嘅影片。如果你鍾意睇我哋嘅影片咧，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可以幫我哋幕前幕後俾我哋好大鼓勵嘅。